有咩感想啊？咩啊？霎那27歲，時日無多，不敢偷懶，宏願縱未了，至少卻沒心跳。真係大聲少少。冇嘢啦。邊個上嚟？陳奕迅咯，陀飛輪。有幾快啫？咩啊？嗌你啊，你媽咪。咩啊？哎呀，想行先。你行先啦，打俾你啦。Yes。OK 啦，嗱，你俾我。係啊。得，我嚟學袋。點解而家冇跑步人呢？完啦，仲跑入夜啦，佢哋趕唔切㗎啦，佢哋再跑。可以行夜晚㗎跑。唔該晒。佢哋可以跑夜晚㗎。唔該。睇俾人哋過先啦，係咪？行埋一邊。唔該你。跑步嗰啲人頭先嗰啲好少裝備㗎咋，冇攞好多嘢㗎。如果唔係，佢哋好攰㗎，唔係好似我哋咁可以攞晒食物喺度行嘅，仲有帶水㗎咋。咁樣行細步，如果啲斜路好跣嗰啲，你睇住我啦。咁樣腳尖慢慢細步咁行，咁你就冇咁易跣，同埋落得穩啲㗎啦。知唔知？呢度同頭先個牌即刻少咗15分鐘，都冇行15分鐘咁多。過咗啦，過晒啦。過晒㗎啦。冇風嚟㗎？有。而家幾多個風啊？過晒啦。未啊，未到雲啊，有排。唔係落山，唔係落山咩？落啊！你碌落去就係㗎。你係咪想落啊？咪行好遠個山咩？不嬲行山都要上落，唔可以即刻落㗎嘛。你第一日行山咩？你行咗咁多，有冇一個山係即刻落去㗎？點解冇個牌寫住幾多個風嘅？過晒啦，因為呢個第二唔係屬於頭先八仙嶺嗰度啦。而家係咪好長個山嚟㗎？係啊。